各位，我哋今日約咗葉俊賢呢位賭聖出嚟。佢今日就要同我哋玩骰仔，好唔好？要知？好。請你買啦。1、2、4點少。各位觀眾，1、2、4點少。各位觀眾，我哋今日表演呢一個魔術節目，叫做空盒變人。而家請葉俊賢小朋友出嚟。好，葉俊賢小朋友，請你進入呢一個魔術箱度啦。好，請你踎低啦。好，我哋而家開始結施法術。請葉俊賢小朋友唔好喐，馬利馬利馬利，好大手先啦，馬利馬利好。各位觀眾，而家葉俊賢小朋友去咗邊咧？佢唔喺呢度喎。嚇？去咗邊度咧？